龍坑山咧，之前都去過嘅，不過就喺鳳園嗰邊上啦。今次就喺富亨呢邊上嘅。而家都就嚟5點啦，4點幾，其實都有少少晏，但係希望都趕得切上到咁上下嘅高度。即係呢個富亨康樂徑嗰度開始行啦，好似話係大概15級樓梯嚟嘅。行咗大概5分鐘就去到呢個路口，左邊就係去九龍坑山嘅，都係繼續上樓梯。再行多陣就去咗一個涼亭嘅位置啦，之後都係繼續向上行。相對於一啲好多樓梯嘅山路，譬如紫羅蘭山、搭孖崗山或者屯門嘅九徑山，九龍坑山都算比較舒適嘅，因為有多啲鋪好咗嘅平路啦，然後又有啲亭啦。同埋嗰啲樓梯級嘅斜度咧係冇咁斜嘅。印象中九龍坑山泥路都係得呢啲好簡單嘅平路啦，咁所以今日都係着咗一對有少少蝕嘅波鞋，咁都唔擔心嘅。沿途都會有啲村民啦、街坊咁樣行過，跨區嚟行嘅人士呢，就反而唔係咁多。因為講真，九龍坑山嘅景就很一般。點解今日會過嚟行呢？就係因為而家啲 gym 又唔開啦，想做下 cardio。行咗大概5個字就去到呢個玉秀峰嘅標高處，係288米嘅。咁之後去九龍坑山就要經過標高處，繼續向下行啦。前面呢個呢，就係九龍坑山啦，跟住有好多一重一重嘅山啦。下面呢，就係大埔工業村同埋我哋起點富亨嗰邊嘅。跟住遠望就係見到吐露港同埋馬鞍山，不過今日嘅能見度比較低，所以就唔係好睇到。行完一段平路又開始落山啦，落完山之後就會經過天梯，上到頂就係九龍坑山啦。行完咁多樓梯級之後，就應該係行咗956級左右嘅，唔知佢由邊度計起啦。跟住之後就見到有個牌，就指示繼續向前行，就係流水響啦、鶴藪啦同埋沙羅洞，就好似係有鬼嘅。今日嘅日落時間係5點55分啦，而家時間係5點半左右，即係行咗1個鐘度呢，就上到嚟九龍坑山呢個位啦。但係有個小插曲發生咗，就係喺 Google mark 地方嘅時候 mark 錯咗九龍坑山，所以預嘅時間就唔同咗啦。而家日落又未到，仲要好似冇日落添，咁所以就要揾下陣間做啲咩好啦。留咗一陣，判咗今日係冇日落嘅，咁就頭先行上嚟嗰陣呢，都覺得呢段路有啲熟噶啦，因為以前呢經過好多欄杆啦，喺嗰度影過相，跟住就覺得會唔會係同一個位呢？可能唔會啩？點知原來真係同一個位。如果係大埔嘅街坊都可以嚟行下嘅，咁但係如果係其他區嘅朋友仔，我就唔會特別推薦呢條路線啦。如果夏天嚟嘅話呢，冇遮陰都會幾熱下嘅，所以要記得補充水分啦，同埋帶夠適當嘅物資。咁今次預咗會行夜山，所以就專登帶咗頭燈嚟嘅。至於陣間需唔需要真係開頭燈，就要陣間先知道啦。呢度呢係向西嘅，咁就會見到日落啦。其實頭先都見到個黃落咗少少嘅，不過好快就唔見咗入去啲烏雲入面。之後我哋就會經過呢段路啦，繼續行到去下一個山頭。回望一下我哋行過嘅路，而家已經變咗天黑啦。又翻去玉秀峰嘅標高處，由九龍坑山開始行啦。經過玉秀峰標高處之後，睇住個路牌，直落呢就已經係大埔頭噶啦。一路落嚟開始行去大埔頭嘅時候呢，就會好多泥路啦，需要小心啲嘅。唔經唔覺真係入咗黑啦。而家睇路呢係睇得有少少辛苦嘅。你睇個 mon 呢都見到其實唔係好 full 到啦，亦都唔係好睇到自己行緊去邊嘅。咁所以係需要更加專注同埋更加小心咁樣去行每一步路。跟住就會見到個天呢都係有少量嘅燈嘅，可能陣間就真係要開頭燈啦。而家就帶住多一部電話開始行翻再上山嘅路段啦。其實頭先呢就有2個行山人士喺山上見到，咁我唔知佢哋會喺邊度走啦，咁所以都係要靠自己小心啲嘅。哦，原來已經到咗啦，已經到咗呢個有好多晨運夜玩嘅地方啦。上次嚟嗰陣呢，感到好驚喜嘅，因為有啲駐床都幾得意嘅。而家都黑晒啦，跟住正話都見到嗰2個行山人士喺我後面。如果唔係成座山，就應該真係得我一個咯，所以真係要小心啦，同埋要預翻一定嘅體力先好做啲咁危險嘅嘢。
佢有個樓梯級，寫住呢度係1214級，再加埋頭先900幾級，咁就真係2000幾級啦呢段路。趁冇乜嘢做，條路安安全全，可以講下少少頭燈嘅心得嘅。咁呢盞頭燈係喺迪卡龍買啦，30零40蚊左右。之前咧都冇乜點用過，其實係冇用過添嘛。今次係知道行夜山，所以第一次帶嚟用，亦都唔知佢嗰個照明係可以去到幾遠嘅。咁而家行樓梯就都照到前面一段路啦，所以我覺得都 OK 嘅，以佢價錢嚟計。我個照法就會係喺頭頂嗰度照落去，雖然未必會睇到好遠啦，但係至少個人嘅視線唔好俾嗰個燈射落嚟嘅影子影響到啦。見到呢，佢有啲牌都係反光牌嚟嘅，所以呢個設計都幾好。陣間繼續落樓梯，同埋應該都係落石屎路就會到噶啦。落咗一陣山，又要開始上翻山啦。頭先睇過 Google Map 啦，就應該仲有3個字到就會到大埔頭。哇！終於見到有人嘅地方啦。頭先嗰個位真係有少少恐怖嘅，因為經過有仙人嘅地方啦，跟住又好黑啦。試過如果收咗個電筒，係真係會咩都睇唔到嘅。咁所以好彩今日帶咗電筒頭燈過嚟，而家可以首先熄咗個電筒先，跟住就行翻出嚟。呢個係大埔頭嘅一條村啦。夜晚都始終要小心啲，因為正話見到有個牌寫住有山賊嘅。九龍坑山就可以咁樣上，然後就沿住條村路咁樣行翻出去啦。陣間都可能要開 Google Map 睇一睇，磅一磅。呢個都係一個好習慣嚟嘅，因為即使你幾熟嗰條路都好，都驚可能自己會記錯或者條路有啲咩變化。咁其實多一個 reference 咧，係會對成件事更加安全嘅。講翻少少今次旅程嘅感想啦，個旅程整體嚟講都好順利嘅，因為一嚟行過啦，二嚟就個時間都因得好好。今日本身係預咗想影日落，咁喺日落之前已經到咗。雖然而家預測日落嘅時間好準確，但係可能有時需要多少少不發嘅時間，可能譬如唞耐咗啊，或者有啲咩阻滯呢，令到你 miss 咗個日落，咁就唔值啦。跟住關於自己一個人行山啦，呢一個都幾具爭議性嘅，因為自己行山就可以有自己獨處嘅時間啦。咁但係選擇路線上就真係要好小心，因為有啲路線係比較危險。touch wood，我有啲咩事其實係會冇人知嘅。雖然話臨走嗰陣都仲有2個行山人士喺山上啦，但係其實我唔識佢哋噶嘛。由於都仲有一段路先行翻出市區啦，所以都可以講多少少自己行山嘅心得嘅。平時去行山都係會着翻輕便嘅服裝啦，着波鞋或者着行山鞋都會啦，短褲就少啲嘅，有時運動褲都會着下嘅，跟住着風褸。